喜提新車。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3月份嘅時候嚟咗檳城呢度體驗咗生活1個月嘅時間，我哋都覺得好開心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度嘅租金平啲啦，住得大啲，同埋呢度嘅生活節奏冇咁急促啦，舒服啲啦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哋申請咗 MMEH， 希望喺度長居5年嘅時間。呢度當地咧，如果要出入咧，通常一係咧就 call Grab， 一係咧就自己有車。咁我哋又生活咗1個月嘅時間，發現真係喎，咁冇車嘅話，去遠少少咧，成400幾蚊車費都幾貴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希望買翻架車啦，咁就可以方便我哋嘅出入。咁我哋咧3月份嘅時候就睇咗2間車行，一間係 Chery， 一間係 Toyota。咁同埋當地呢度嘅朋友都有介紹本地嘅國產車，譬如有 Proton 同埋 Perodua。咁我哋比較咗佢哋嘅配置啦、外觀啦，同埋性能啦各方面。咁我哋最後就揀咗 Chery 嘅 Tiggo 7 Pro 啦。我哋買完車之後呢，阿 Jess 送咗好多嘢俾我哋。咁首先呢個唔係送嘅，呢個係車匙，幾靚。咁然後呢個呢，就係車匙嘅套啦、保護膜啦，笠住佢咁樣，保護住佢。咁啊，呢個係鎖匙扣，有支筆。呢個係車擺前邊防線嗰塊膠啊，應該係。呢個冇用嘅呢個。呢個咧就係泊車嘅時候太曬就擺喺前邊嘅擋太陽嗰塊氈咯。咁啊，呢塊抹車嘅毛巾。咁啊，送咗個水樽啦，保溫水樽，同埋一把好長嘅遮。下一集帶大家睇下我哋架車啦，拜拜。